我叫 Randy 啦，大約係2年前咧就成立咗樂與浪呢一個貓舍。Total 我哋貓舍應該大約會有40幾隻貓咁。寶寶呢個求助 case 咧，其實係間茶餐廳執咗笠之後，剩翻我哋2個喺個茶餐廳度。佢有病尋冇人帶佢睇醫生，有一啲 cat food 啊上咗眼度，因為冇處理令到佢而家隻眼咁樣。我自己都有領養同埋喺街度執個貓樣。咁你有冇做過一啲嘅動物傳心係關於呢一類型嘅動物嘅咧？會啊，其實而家更加呢個世代係好多時候都係支持領養嘅，咁我哋就唔想彈中，係啦，咁彈中嘅字就你出咗嫁啦，跟住又要湊翻嚟，我哋唔希望呢件事發生，咁我哋就會問你之前有啲乜嘢嘅經歷，唔想喺新嘅屋企嗰度再遇過啊，可能摸下頭，其實好簡單嘅，但係對佢嚟講就係曾經俾人打過個頭。咁呢啲問清楚去到新嘅屋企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避免呢啲嘢。我叫 Wen 仔啦，我屋企成員全部都係領養嘅，所有嘅貓都係有身體殘障。我自己本身個小朋友係傷殘㗎啦，咁變咗個心態都係傾向，如果一隻貓或者一隻狗佢係傷殘嘅，可以俾人領養嘅機會率，我自己覺得係會大大咁減低。同埋最主要嚟講，我覺得都係生命咯。嗱，而家配對成功啦，梗係想多啲了解到咧，你新領養嘅貓貓啊、晶晶佢嘅性格啊，或者一啲嘅要留意嘅地方啦。就想問下佢，其實晶晶係我改嘅啫，唔知佢中唔中意啦。話聲俾佢聽，我哋屋企其實好簡單嘅，咁大家相處我哋就冇分大細嘅，即係唔好話你入嚟先就惡啲大啲，冇嘅。係啦，咁晶晶咧，佢同我講開頭咧，聽到由寶寶呢個名轉去晶晶，佢非常之開心，因為咧覺得好精神啊個名。雖然係你係眼睛個睛，但係佢聽到咧高音啲咧，佢中意，佢會 alert 啲喎。唔係咧，我講寶寶咁樣，你可以嗱睇你點樣讀法。你擔唔擔心啊？嚟緊去另外一個新嘅屋企，佢話你放心，我又放心。其實佢都好感恩，佢知道有多一個機會去改變佢嘅生活。